材料用咗冬菇、合桃、腰果、姬松茸。你哋好嗎？我係 Lina，祝你哋有個愉快一日。同埋加咗2個青瓜，老青瓜。首先將冬菇洗淨浸軟。冬菇味甘性平，健脾益腎，扶正補虛。有2個細嘅老青瓜，我諗住去皮去心，你可以連皮連心煲埋㗎，冇所謂。但去咗個心去就靚啲啦，煲出嚟啖湯好睇啲。呢啲係姬松茸，浸軟洗淨。姬松茸有豐富蛋白質、鐵、維他命、礦物質同埋抗衰老、抗癌、增強抵抗力。合桃同埋腰果洗淨就得啦。合桃有補腎、護正、潤肺、定選、潤腸功效。腰果味甘性平，補腎健脾，補腦養血。洗淨，如果想浸嘅，浸5至10分鐘就得啦。所有材料已經準備好啦。姬松茸、合桃、腰果、冬菇、老青瓜，加2片薑，青瓜寒涼啊，加2片薑。青瓜我去咗個心，因為我咁樣切法，去咗個心煲出嚟啖湯就好睇啲靚啲。如果你切一碌碌嘅，一段段嘅就唔使去心啦。話明係齋湯嘅，放少少油，爆爆啲腰果同埋合桃先。腰果爆咗佢好食啲嘅，實啲嘅啲肉，大家試下啦。
比適量嘅水，大概2-3個人飲用。煲住啲嘢出味，大概覺得啲嘢腍啦就可以啦。我大概煲2個鐘。好啦，睇返啲湯，時間夠啦，睇下幾濃，都幾好飲㗎。最好連渣食埋啊，唔好嘥啊。老青瓜雞仲蓉香菇湯，飲之前俾少少鹽調味。好啦，時間到呢度為止，好多謝大家收看。睇片好快，你自己做都唔難㗎。煲啖湯唔會嘥好多時間。最緊要材料有準備好。好啦，到呢度為止。如果你未訂閱嘅，請多多支持，俾個 like 啦。同時唔好忘記幫忙分享出去。好啦，再見，拜拜，下一片見，拜拜。